球啲。我 check 下，而家冇人用 desktop 啦，非常少人用。係啊，而家我哋影緊你 video 㗎，你講啲嘢冚唪唥係 can be held in court 㗎。佢泄露緊國家機密咯。你而家用嗰個 desktop 啊，你個 machine 啊，只係真定假啊？有叫埋劉友啊！喂，劉友，喂，而家我影緊 video 㗎。你淨係講嗰啲冚唪唥已經 record 晒。高開胎啫嘛，我唔知去到邊度條高開胎。我唔知邊度偷翻嚟嘅真係。video 嚟㗎 ，record 緊啊！水分工來啫。記唔記得我？見咗邊名先？嗌唔得出個名，嗌唔出咧。David Chan 啊，陳鴻之。哦，陳鴻之，好啊，認得出，係啊。哦，呢啲又係啲足球選手嚟嘅。足球。多蘭島啊，多蘭島。多蘭島係。你好啊，你就而家講起咧，個樣都係有少少似嘅。我一路食緊，或者英國嗰啲有啲人話你完全冇變，你又有少少似。真係40年喎，真係。有啲我見翻佢嘅點解係咪？冇啊！呢個係影些少 video 咁樣樣。仲有老師又喂，我哋邊個人負責邊個？影啦，我哋3個影啦。唔得。你幾留意咗佢啊？好啦，都讓俾我啦，貴少少啦，貴啲啦，我讓俾我。咁而家我就準備攞隻獎，隻獎你好大隻嘅，好大隻嘅，有個雞邊呢個頭影咗係。就可以去翻簽名嗰度咧問一問，或者係問有幾位講啲點。